大家好，我係阿 D 啊，咁嚟咗武漢咁多日咧，3、4日啦，一路咧都想揾正宗嘅武漢菜都揾唔到，見到佢呢個招牌咁大隻字咧，應該係啦啩，信下佢先。門口啊寫晒佢啲威水史，尤其是係 CCTV 咧播出佢哋嘅品牌嘅。就喺我住嘅酒店對面咧，已經見到呢一間嘅老武漢。上住個樓梯先，係啦。你好，小心台階。嗱，上到去啦，就有個靚姐姐招呼我哋啦。好，嚟到咧。好。經理嚟到咧就招呼咗我坐低先啦。嗱，其實咧我都係真係第一次食武漢菜嘅，咁啊不如咧等經理嚟同我哋介紹一下啦。要能問一下有什麼一定要吃的嗎？就來武漢必吃的，基本上這個蔥燒武昌魚是做必點的，還有這個就是童子骨藕湯。骨藕湯。對。那先來2個，然後呢還多來1個，有什麼好介紹的武漢一定要吃的呢？我介紹1個吧。基本上你1個人吃1條魚和來一個小份的藕湯就夠了。那就夠了。再多了就吃不完。吃不完了，那先來2個，先來2個。先來一個就是這種微份的藕湯。好。嗱，經理好好啊，佢亦都冇 hard sell 嘅，咁啊叫我咧1個人不如食住2個先，咁啊一於試咗佢哋最出名嘅武昌魚同埋藕湯先啦。嗱，而家大概下晝2點幾咧。就唔算好旺，但係咧都有啲人頭嘅。經理好好，建議咧我飲個細嘅蓮藕就好啦。1個人咧飲個例牌細盅，但係咧聞咧都聞到佢好香嘅蓮藕味嘅。嗱，武漢嘅朋友就話咧，因為呢度係產蓮藕嘅，所以咧呢啲蓮藕特別粉啦，特別靚。我望到個顏色咧都好特別鮮豔嘅橙色嘅。嗱，呢個湯咧，除咗排骨真係煮得好入味咧，佢嗰個蓮藕咧真係好粉嘅，同埋咧食落去有啲似薯仔嘅感覺，就唔會咬到一絲一絲嘅。而裡面嗰啲嘅排骨咧煮得好軟爛啊，而且嗰個湯咧飲落去好清甜，果然係冇介紹錯。嗱，另外咧29蚊點咗一個咧乾煸藕絲，呢度嘅店員話咧呢個炸嘅藕絲一定要試一試，係佢哋嘅招牌菜。哇！呢個藕絲啊真係冇得頂啊！啱啱食落去第一口咧係食到芝麻嘅感覺好重啦，中間咧有油香啦，食到去最尾咧佢係似薯條嘅嗰種感覺，哇！真係冇得頂啊！再開始可以嗎？好啊，嗱，等我先跟觀眾說一下啦。嗱，佢哋話咧原來咧食呢個魚有個儀式嘅，咁啊又可以揀武漢話同埋普通話，咁啊揀咗武漢話，咁啊不如請阿美女咧話俾我哋聽點樣可以食呢個魚。那我們開始吧。尊敬的貴賓，下午好，歡迎來到武漢做客，地道武漢菜盡在老武漢。非常感謝各位貴賓的到來，還請來了本店招牌武昌魚。毛主席有詩才吟長沙水，有詩武昌魚。毛主席的武昌魚讚譽有加。現在有請尊敬的貴賓為食材接待護衛。好。咱們這邊接好運，接財運。好，接一下。打開吧。我有打開好，接好運。謝開護衛，祝你心想事成，去頭萬事不愁，去外順風又順水，魚頭加魚尾，十全又十美。但是祝貴賓用餐愉快。好。然後咱們吃魚的時候小心魚刺哈。謝謝。果然咧食飯就係要食儀式感嘅，雖然我都聽唔到佢講乜，但係咧係開心啲嘅。靚女幫我咧淋翻啲汁上去個面嗰度。嗱，聽當地人講咧，原來咧所謂嘅武昌魚咧，的確係喺呢度釣嘅，咁但係咧主要都係用邊魚。佢哋呢個汁咧，我見到就好濃烈、好豐富啦。嗱，啱啱試咗一啖仔嘅魚咧，我覺得個汁係調得冇得頂啊，酸酸辣辣咁樣，啱啱好。但係咧，佢叫我食魚嘅時候小心啲魚骨係真嘅，一細啖咧裏面都有幾條細骨，咁啊冇辦法大啖去食嘅。同埋聽當地人講咧，呢個魚咧，因為都係河魚。食落去嘅感覺咧有少少似鯇魚啊，嗰個魚嘅味道，但係咧就冇咁煙韌，食落去咧軟糯一啲。食條魚食到一半，食下硬係覺得咧爭啲乜，
而家知啦，梗係爭個飯啦，淋翻少少汁落去就冇得頂啦。嗱，我嚟咗武漢3日咧，覺得呢一餐咧算係正式嘅武漢菜。試咗呢幾個菜咧，我都覺得當地人講得冇錯嘅。其實武漢裏邊咧好多個菜都係融合咗唔同嘅地方啦。我食嘅時候咧，湘菜係冇湖南咁辣，串燒冇北方咁鹹啦。而食呢啲嘅魚啊各樣咧，其實都係好踏實嘅。我覺得咧，我都幾中意武漢嘅飲食文化。食到中間咧，經理問我使唔使反條魚，驚嗰邊太熟。服務都算係唔錯嘅。嗱，我覺得武漢呢邊嘅飲食文化咧係好踏實嘅。譬如呢條河魚咧，簡單90幾蚊，加一個蓮藕湯啦，同埋蓮藕攞嚟炸絲啦，全部都係平嘅材料，亦都賣得好經濟實惠嘅。啱另外一位店員咧知道我係外地嘅遊客，俾咗張咧武漢旅遊攻略我，咁啊情緒價值滿滿啦。唔知係咪因為我攞住手機咧，咁啊經理佢哋咧特別熱情啊，送咗一個冰粉，就係右手邊呢個，裡面咧有一啲嘅醪糟，即係米酒啦，有啲嘅柚子啦，有啲山楂碎啦等等。另外咧仲送多一個武漢本地嘅手工釀製酸奶。嗱，呢個冰粉咧其實食落去就有少少似啫喱嘅啫。跟柚子跟山楂都唔錯，但係我覺得咧配佢哋個米酒咧有少少苦嘅感覺。人呢一個嘅乳酪咧，手工乳酪食落去咧有少少似我哋燉嗰啲嘅鮮奶咁嘅感覺。差唔多食完個飯咧，不如喺呢度兜個圈俾大家睇下。上咗樓梯咧，其實上面仲有個閣樓嘅，咁但係咧因為人哋訂咗台就唔好騷擾人啦。我哋咧喺前面有個收銀。嗱，呢度幾個卡位啦，都少少似茶記嘅其實。另外有個出菜位啦，旁邊咧仲有一排嘅台。咁啊啱聽問經理咧，最多咧呢度可以係做到一個咧15-16人嘅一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如果15-16位朋友嚟咧，佢哋都應該係安排到啦。你哋見到呢啲獨立嘅包間，係啦。如果有10幾個朋友一齊嚟咧，都可以試下呢一間嘅老武漢嘅。嗱，聽呢度嘅經理講咧，除咗我哋鎮店之寶呢一個嘅武昌魚一定要試咧，當然仲有頭先呢一個嘅藕湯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不妨下次大家都可以試下佢呢度京廠牛三鮮，咁啊有牛肉啦、牛肚啦同埋牛蹄嘅。另外咧，仲有佢哋當地嘅特產黑鴨，一定要試下呢個武昌嘅老武漢嘅黑鴨煲啦。嗱，臨尾咧再俾大家睇下佢哋餐牌嘅背面，仲有好多特色小菜嘅。嗱，今日呢一餐咧係我第一次食正宗嘅武漢菜，可以話係大滿足啊！咁我係一啲今次嘅影片咧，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